今次由大阪返香港回鄉探親，試咗搭 CX 嘅 Business Class。咁呢一條片咧就記錄咗關西機場嘅貴賓室同埋喺機場嘅體驗。究竟國泰嘅商務艙抵唔抵搭？真係搭嘅話，又搭大機定係細機好啲呢？一齊睇片啦！こんにちは，最中意人です。而家係一個關西機場。今日超勤力咯，飛之前都拍片，準備返香港。今日咧係滂沱大雨啊，天氣報告仲話今晚會打風啦，仲話可能嗰啲電車都會停駛啦。然後飛沖繩嘅航班咧都好似已經取消咗，但係目前為止咧，返香港嘅航班咧好似冇受影響 ，touch wood 未受影響。頭先已經好開心，買咗一堆 skincare 啊、化妝品啊、購物啊。咁而家咧就去行下，唔知大家有冇去過呢一間咖啡咧？真係超靚，蛋糕都幾好食嘅。我覺得人生都值得去一次嘅，尤其是如果你係中意呢個 Dior 嘅話，佢蛋糕係幾好食㗎，我記得。但係我覺得咧，其實去過一次又夠啊，即係都係志在滿足下嗰個體驗，因為佢個蛋糕都真係唔平。陣間係15號閘口嘅，而家諗住行去 lounge 喺邊啊？點解完全冇寫嘅？迷失啦！呢個 lounge 我就第一次去咗咯。今日難得有呢個空閒前嘅節拍片啊，因為咧我成日都係一個好趕嚟趕去嘅人啊 ，deadline fighter 咁樣啦，通常咧都係衝上飛機喺機場跑嚟跑去嘅。咁但係因為今次咧，今日係打風落雨，所以咧真係預多咗一啲時間去機場嘅。這麼近那麼遠啊！大家認住呢度啊，未到 Dior 嘅時候，呢度一行出嚟，頭先領事嗰度一行出嚟，就有條電梯上去。即係第一次嚟呢度咋？哦，幾和風啊！就唔喺呢度。我擺行李嘅位置。但係呢個細行李都可以拖住嘅，定係塞入去好咧？塞入去都好似唔錯，唔使拎住個篋咁耐，仲有一段時間先上機，一於塞埋個背囊落去。拆咗，未夠密碼就 lock 咗，又好煩。要揾工作人員幫下手。好，而家終於坐定可以食嘢。頭先食咗個小蛋糕，又幾好食。檸檬蛋卷，有啲蛋糕仔咁樣，啲餅乾咁樣，唔算超多嘢食，就我覺得佢係重質不重量，同埋環境幾舒服，唔太逼。跟住有啲係多人空間，有啲係自閉位，有啲係工作位咁樣，有啲叉電位咁樣，即係分佈得幾好，基本上都幾安靜。咁頭先真係唔小心 lock 咗個篋，我想講要揾翻個 staff 幫我開篋，好彩即刻解決到，幾驚要搞翻一輪先可以上機。咁所以佢又好快咧幫我開到篋喎，即係佢叫我自己試下開嗰個篋，要證明個篋係我嘅，跟住佢就揾 master key 幫我開咗，1分鐘就解決咗，竟然好有效率。喺日本嚟講好有效率，佢
其實今次翻香港就係因為阿媽生日，所以翻去同佢慶生食個飯咁樣，順便見下啲朋友，見下隻狗狗，隻摩天使仔。其實上一次翻香港咧已經係11月尾啦，已經隔咗大半年，唔經唔覺又過咗半年啦。但係上次翻香港咧真係有啲百感交集啊，因為上次翻香港係好開心嘅好朋友結婚啦，跟住去咗一個即係都我覺得幾感動，但係又開心嘅婚禮啦。但係婚禮之前嗰2-3日就係發生大埔嗰個大火災，所以當時嘅心情係好複雜，即係心情又沉重，但係又戥朋友好開心咁樣。咁而家係4點鐘，食埋啲嘢，飲下個茶，休息一下。5點鐘就波迪啦。發覺原來佢有諗過㗎，好搞笑。哎呀，呢個位係撳咗個手指，咁咪就可以單手都倒到茶。想要呢個碗。我媽咧成日嘈冤巴閉話，而家司機好多都係揾笨嘅 business class。等我陣間即管睇下係咪揾笨先。咧佢成日都話而家啲 business 咧係同隔離嗰個好近啦，然後又唔可以瞓低喎。但係我諗係視乎你坐到邊班機咯。咁但係咧要記得睇住時間啊，呢個攔住，因為呢個係唔會有廣播講到明，唔會有廣播提你幾時要波的，即係完全安靜咁樣，所以咧要自己睇住個 screen。我最欣賞佢咧就係有唔同種類嘅座位啊，無論你係自己一個去旅行啦，定係出 trip 或者同朋友屋企人一齊咧，都有唔同嘅座位可以坐啊。譬如你要講電話嘅咧，仲可以喺呢一啲可以閂門嘅房入邊，咁咧就唔會嘈到其他人啦。或者喺度用電腦啊開會都 OK 嘅。其實呢一樣嘢真係好日本啊，就係好怕講電話會嘈到其他人。咁另外當然有洗手間啊、沖涼房等等。咁因為我係短程機啦，所以就唔會喺度沖涼啦。咁但係去埋個廁所咧就上機啦。呢邊係寶飛嗰邊，因為時間關係掃過俾大家睇下。呢邊幾闊落。下次有機會可以試埋呢邊，今日就冇時間啦。拎埋行李就上機啦。發現咗一間新開嘅 USJ 店啊，絕對係新開咯，之前冇見過。但係真係冇時間，走啦。喂，開咗新號㗎呢邊。頭先睇翻咧，原來呢一邊係新開嘅咯，真係今日先新開咯，係6月2號新開㗎。有呢啲遊玩 area， 後面呢一度仲有 Uniqlo 啊。上機前有 Uniqlo 其實都唔錯，即係凍嘅話咧可以買翻件褸啊嘛，熱嘅話咧可以買翻件短袖衫。後仲有 food court 嘅物體。有巴卡天鵝，冇插咪，唔知你聽唔聽到我講嘢？但係因為已經冇手插咪啦，拖咗機。大家可以早啲嚟機場，真係而家都幾多嘢睇。雖然落雨，但係睇嚟都起飛冇問題。
但係一落機就感受到啲蒸氣啊，好有香港嘅感覺。咁而家落機咧就係我媽同我過嚟接我啦，但係佢哋咧而家仲未到，所以咧應該會去迪士尼行下。通常一落機咧我就會去福同我隻七仔買燒賣先啦，跟住飲翻個檸檬茶先啦，然後就去迪士尼店嗰度睇有冇啲好東西啊！好搞笑啊！隻巨型貓咪啊，而裝修冇檸檬茶啦，要趁我阿媽同阿哥未到嘅時候買晒要買嘅嘢，好趕時間嚟㗎。頭先連老公嘅電話都唔接啊！香港迪士尼同日本迪士尼嘅嘢都係唔同嘅，所以係要睇嘅。咁最後咧，俾大家睇埋我坐回程機係坐細機嘅，同埋總結一下我嘅個人感想。咁首先咧，最值得高興就係無論大機定係細機都好，機上面咧都係可以用 WiFi 嘅。整體嚟講，我係比較中意回程嘅細機啊，因為整體感覺比較新淨啦。螢幕都比較大，細機感覺上同隔離位咧係多少少個人空間嘅，可以拉分一個板隔住同隔離位嗰個人。咁但係大機咧係冇呢一個板嘅，而安全帶咧就好似普通車上面嘅安全帶咁樣喺上邊拉落嚟嘅，而唔係箍住個肚嗰種。咁所以咧我係非常之喜歡呢一個安全帶啊。譬如話一啲細節位啦，例如叉電咧，佢係除咗 USB 之外咧，仲有 Type C 嘅。另外一啲細節位咧，例如話，譬如佢俾杯茶你啦，佢都有俾一個茶嘅碟仔你裝翻個茶包嘅。咁我去程嘅時候都有飲茶，咁但係咧就冇咗隻碟仔。咁我覺得呢啲係一啲好細節嘅加分位嚟嘅。然後另外一個最開心嘅位咧，就係機上面座位嗰個小枕頭咧，終於消失咗啦。即係咧晾住條頸嗰個位咧，終於變翻平。不過老實講，同隔離個位真係有啲近，同埋唔可以完全瞓低，係有啲失望嘅。平心而論咧，機上嘅餐飲咧就係比較普通嘅，又未至於唔好食，但係又未至於好驚喜咁樣，一般般啊。咁我覺得如果真係要食嘢嘅話咧，其實可能去 lunch 嗰度咧仲好食啊。咁但係我今次都係冇時間去香港機場嗰邊個 lunch 啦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呢？好食嘅話留言話俾我聽，我下次有機會咧會早啲去機場試下。如果你問我會唔會用錢去買呢一張機票由日本飛香港坐 business class， 應該就唔會啦。咁但係如果儲分儲到去換嘅話呢，坐下都無妨嘅。唔知道大家睇完呢一條片之後，下次去日本玩會唔會想試下 CS 嘅 business class 呢？留言話俾我知啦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